各位乘客，準備47度轉彎，互渡航班為你降落樂富。大家都以為樂富得領展，完全冇小點，大錯特錯啦！由歷史石屋 cafe 食到隱世鹹甜小食，夜晚再探埋個打欄。我哋今日挑戰樂富隱世小店 ，Let's go！ 樂富呢個地方細細，行過少少就係九龍仔，右邊就係九龍城。大家平時出地鐵站，多數直入商場、街市，其實行遠幾步就有一座隱藏咗喺鬧市入邊嘅3級歷史建築。好啦，我哋咧喺美東村嘅對面就見到架巴士，然之後咧其實呢一度有個石屋嘅，就應該係呢一間啦。呢度除咗係香港嘅草根荷里活，當年日軍為咗擴建啟德機場，強行拆除咗九龍城嘅村落，加上戰後大量嘅難民湧入，呢一帶就變成咗一個超級密集，叫做侯王廟新村嘅寮屋區。喺2001年，周圍嘅寮屋就清拆晒，唯獨是呢一間石屋保留咗落嚟，成為咗3級歷史古蹟。好啦，我哋啲嘢食到晒啦。咁我呢就嗌咗個芝士蘑菇奄列、炒蝦仁、班戟，同埋我最中意嘅炸薯餅，配呢個 black coffee。其實我係咪災難級啊？我叫呢個車仔早餐好似好豐盛啊。嘟嘟嗰個好似咧去野外定向嗰啲。我呢一個咧就71蚊，嘟嘟嗰個咧就係89蚊。菠蘿油、煙肉、太陽蛋同埋煙三文魚嘅。最貴咧應該係加咗嗰個煙三文魚啊。咁嘢飲咧就嗌咗呢一個薄荷摩卡。咁佢咧呢度都係自助嘅形式嘅，所有餐具啊、水啊、茄汁啊嗰啲醬料咧，你哋都要自己入去自己拎啦。有好濃嘅朱古力味，同埋咧有少少似 Dreyer's 咧嗰個薄荷朱古力雪糕嗰隻味咧，直情。咁由於拍攝嘅關係呢，我哋都等咗一陣先食。個班戟都算軟熟同埋夠香，都 OK 嘅。而個奄列嘅話呢，入邊主要呢都係一啲洋葱啦，同埋罐頭嘅蘑菇，所以味道都正正常常，冇乜特別。但係呢，最有問題嘅就係佢啲蝦仁。哇，好硬啊！佢個蝦啊硬到好似蝦乾咁。我啱啱 realize 咗，唯一可以講嘅就係呢個菠蘿油。佢好似呢個皮唔係好脆喎，係咪啊？好似腍腍地喎。即係我會覺得佢係食一個軟嘅包，即係個菠蘿皮，我覺得佢係冇焗脆嘅。唔好啦，我覺得你好慘啊！我俾啲班戟同埋奄列嚟啊！你試啲煙三文魚啦。多謝你。我多謝你啊！個菠蘿包唔使俾我啦。我哋食飽飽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入去呢個文物探知中心啦。咁佢就星期2至6上晝10點至下晝5點半，星期日就中午12點至下晝5點半。咁即係話呢，佢星期1呢就會休息嘅。呢一間石屋所在嘅位置，其實就係何家園所在嘅位置。佢哋附近有侯王古廟、民生書院同埋基督教嘅墳場。咁喺1957年咧，石屋所在嘅位置咧，屋主咧佢哋咧就上訴，點解咧？就係因為興建呢個聯合道嘅時候咧，佢要保留翻佢石屋嘅所在位置，因為佢將所有嘅嫁妝啦同埋積蓄都放晒落呢個石屋度。咁但係好彩最後咧都上訴得直嘅，就呢個石屋就保留到而家啦。哇！呢個係石屋原有嘅廚房啦、灶頭啦、煙通都保留住喎。佢哋咧以前應該都係咧用柴火去煮食㗎，將啲柴咧又係咁樣抌入去，跟住喺度煲仔飯咁樣。但係呢個窿細好多啊！係啊，比平生個細好多。我屋企有呢個咯，呢個藥煲啊，大家有冇用過呢？我阿爺咧最中意就係用呢一個嚟煲中藥㗎，跟住永遠咧嗰陣味都係成間都會有咯。佢呢度咧滴水比較嚴重啊，大家咧上嚟睇嘅時候小心啲，因為咧可能佢哋下面開緊冷氣 coffee shop 啊嘛，咁出邊太熱咧，大家睇下個頂同埋睇下個地下，係啊，所以大家咧要小心啲啊，睇呢度嘅時候。
石屋嘅建築得以保留，去到而家提供咗唔同嘅導賞團、展覽、課程同埋餐飲服務，既可以保留住石屋嘅特色，亦都可以認識歷史。設立呢個文物探知中心，亦都俾大家了解到石屋同埋九龍城嘅歷史。我想講呢，我以前呢，屋企係板間房，然後就會有呢啲嘅床咯。原來之前1981年呢，佢哋有木屋被燒喎。咁咧，因為寮屋區咧成日都會有大火咧，所以1981年就成立咗一隊防火隊啊。其實咧，石硤尾公屋咧，之前我哋拍嗰集咧，就代表咗徙置大廈嘅發展。而呢一個石屋嘅家園咧，亦都保存咗同年代嘅平房寮屋嘅環境。佢哋兩邊咧，其實都係嚟自於1950年代石硤尾災後重建嘅歷史嘅縮影，亦都見證咗當年香港基層嘅居住環境係由寮屋向公屋嘅轉變嘅。一個博物館細細，基本上行15分鐘已經行晒㗎啦。之後我哋就會出發去第二個地標，唔係樂富村。咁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樂富呢一個 A 區嗰度咧，直接出嚟轉左就向呢一邊行嘅。咁咧就唔使咧經過嗰個 A 區嘅方式咧，即係 A 出口嘅方式，就過嚟呢一個部分就最短嘅路程啦。但係如果你哋係喺地鐵站出，就要喺 A 出口出咯。係啦，冇錯。然之後咧，大家就見到一直行上去，前面有條樓梯，之後行上斜路。過對面馬路，嗱，大家咧就要上斜路上山嘅，咁就應該呢一度咧就行大約5分鐘至10分鐘就到啦。行完呢條斜路咧，就會見到個分岔路，好多人都話咧應該行右邊，然後經呢一條細嘅樓梯仔上去。但我哋上到去之後，發覺個情況好似唔係好似人哋所講咁容易，而且都有啲危險。於是我哋就揾到第二條路比較安全啲，就係轉左啦。咁大家就會見到過往嘅水務設施，咁就係呢個藍白色嘅建築物。上啲之後就會到咗樂富配水庫噶啦。呢一度環境好舒服嘅，大家都可以上嚟坐下休息下。但係我哋嘅終點站並唔係呢個配水庫，而係配水庫隔離呢一條細細嘅巷仔啊！停，就係呢個巷仔啦。呢一個巷仔一落去就可以去到格仔山噶啦。喂啦！哇，見到啦！眼前呢一座被油上紅白格仔嘅就係大名鼎鼎樂富地標格仔山。喺1998年啟德機場搬遷之前，呢一度可以話係全世界機師嘅考驗點啊！當年啟德13號跑道因為俾九龍群山包圍住，飛機根本冇辦法可以好似而家咁直線降落，所以機師一定要靠佢對眼喺九龍城嘅鬧市上空對準呢個巨型嘅紅白格仔。飛機幾乎貼近山嘅時候，機師就要極速向右轉一個47度嘅急彎。好榮幸，我哋請到一個未考牌嘅機師，嘟嘟機師，為我哋去重演呢個完美降落。但係大家記得咧，一定要帶蚊怕水。因為格仔山真係超級野蚊啊！喺格仔山行返落去嘅時候，我哋經過老虎岩變電站。大家知唔知其實樂富以前唔係叫樂富，係叫老虎岩呢？相傳清朝或者2戰之前後，呢個山頭真係有老虎出沒㗎。據說咧，山上面有一個巨石形狀都好似老虎㗎。後嚟政府喺呢一度起徙置區，亦都即係早期嘅公屋，覺得老虎岩呢個名太有殺氣，太嚇人啦，所以佢哋就攞咗個諧音，再寓意一個好意頭，就係樂富啦，寓意大家住喺度嘅街坊都可以安樂富足。有鹹有甜開餐啊！居民又唔係話呢間好特別好食嘅，純粹係因為呢一間呢，就係區內入邊唯一一間唔係領展嘅集團式經營嘅商店，所以我哋就試下啦。
咁魚蛋咧就係10蚊8粒嘅，咁佢有18粒，但係因為我哋夜晚要食飯啦，18粒就20蚊嘅啫。咁我就試咗呢個先，咖喱魚蛋。哇，個辣味好過癮喎！但係我入面個魚蛋腍咗少少喎。佢呢隻唔係陳皮魚蛋咯，佢係呢隻普通魚蛋，反而佢最出色係嗰個醬同埋嗰個辣醬啊。呢個蒜汁牛柏葉咧就係20蚊。我覺得佢個牛柏葉係好食過魚蛋，但係佢欠缺咗一樣嘢。如果佢入邊加多少少甜醬咧，拉下個味咧可能會好啲。即係如果佢少啲水，然後再加劈甜醬落去，或者芥末落去，我覺得成件事就會好食好多。咁我哋晚餐咧就揀咗呢一間聯合興食館嘅，咁就係食打冷嘅。咁佢個位置咧其實就喺樂富站 A 出口行2分鐘就到㗎啦。我 A 出口咧嘅對面，噔噔聯合興。你嚟到呢個聯合興，坐咗個靚位，梗係要嗌嘢食啦。佢呢度咧，除咗有小菜啊、打冷嘅嘢食，最特別咧就係有煲仔飯同煲仔菜。咁佢火鍋佢會有醉雞煲啊、羊腩煲等等嘅。咁佢呢一間比較特別少少就係呢一樣嘢啦。好，我哋而家啲餸咧就接近嚟齊啦，咁就爭嗰個煲仔飯，但係我哋試咗先。咁我哋咧就有呢個小菜嘅代表就係呢個咕嚕肉啊，咕嚕肉，跟住另外打冷嘅代表就係滷水鵝片。咁我哋試咗我滷水鵝片先。咁佢咧兩個汁咧，佢就有個酸醋汁同埋嗰個辣椒油。辣椒油嘅，我哋試下先。哇，可以喎！都幾鬆化咯，唔係好硬嘅，同埋佢切得都幾薄嘅，都幾好食。同埋滷水嗰陣滷水都幾入味咯。佢嗰個辣椒油咧有後勁㗎，然之後咧佢係嗰個尾咧係會有個棘喺度咧，會攻翻個辣味上嚟嘅，我覺得幾正啊呢個。哦，好香喎！佢個辣椒油。係啊。好，滷水鵝片梗係唔少得嘅，梗係試埋佢底嗰個豆腐啦。佢個豆腐咧係冇切到好細嘅，即係大大條咁樣。都幾入味喎。texture 好似板豆腐咁樣，即係偏硬少少，同埋佢個豆味濃。個皮咧誒有個衣咧咬落去咧唔會即刻斷啦，有啲嚼口喎。下一道就係咕嚕肉啦，噔噔。反而我覺得佢咕嚕肉正正常常冇咩特別，但係我要求高少少，我覺得佢個咕嚕肉咧唔夠脆。咕嚕肉係要落茄汁同埋醋，同糖去調佢個醬汁噶嘛。我覺得佢係唔夠茄汁咯，純粹個醋同埋個糖落得 OK 嘅。我覺得個咕嚕肉咧，佢唔夠驚豔啊，不過不失，即係佢唔係差，但係佢係 average 嘅 standard 咯，我覺得。正正常常咯。正正常常。嗯。好，跟住下一道就係煲仔飯。佢個雞都幾滑喎，真係滑雞喎，一啲都唔蟹喎。佢個臘腸咧酒味唔重嘅，但係咧佢係比較偏甜咗少少，我覺得。我覺得個臘腸真係唔得。個臘腸係可以用敗筆嚟。係乾即係柴過硬過你條命。因為咧，我哋嗌呢個係臘腸滑雞煲啦。佢嗰個臘腸嗰個油脂咧，佢落唔到個飯度咯。即係本身 suppose 個臘腸應該係好香好多油咁樣跌咗落個飯度，但係個飯咧係一啲臘腸油都冇咯，純粹個雞係幾滑嘅。我覺得佢嗰個煲仔飯個飯同個臘腸同個雞係分離咗，分開晒啊！佢冇嗰種 mix 埋嗰種融合嗰種感覺，有啲失望啊！呢個我覺得。但老實講喎，個雞係好出得過啊！佢個滑雞係真係幾好食噶，純粹個臘腸冇乜油分，所以令到成個煲仔飯咧就遜色咗唔少，係咯，有啲失望。唔緊要，我覺得隻雞都補救到嘅。補救唔到。如果我下次再嚟咧，我會試佢嗰個火鍋，都係嗰個醉雞煲咯，因為好少打啦會有
會有打邊爐咯。其次一定會嗌翻兜佢啲打冷咯，我覺得佢啲打冷嘢應該唔錯嘅，嗰啲咩椒鹽魷魚啊、炒韭菜花啊，跟住鵝片一定要叫啦。跟住如果真係要我排呢，我第一我會揀鵝片，跟住就煲仔飯，因為個滑雞同埋個飯都 OK 嘅，即係純粹係個臘腸唔夠油脂啫。嗱，佢個煲底咧都有啲飯焦可以食下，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佢個煲仔飯。跟住之後嗰個咕嚕肉就真係好一般啊！我覺得個鵝片之後咕嚕肉啦。嚇！你竟然係咕嚕肉嗰個煲仔飯，我覺得個煲仔飯 OK 啊！煲仔飯佢純粹係個雞 OK 嘅，但係佢分離咗嘅時候，我唔覺得食緊煲仔飯咯。我哋食飽飽啦，咁呢，我哋今日呢就嚟到樂富啦，就嘗試去帶俾大家呢有一啲唔同嘅感受，因為喺樂富呢多數都係領展同埋領展，多數嘅嘢食啊、商場啊都係圍繞住領展嘅。雖然係好方便啦，但係我都好想揾一個不一樣嘅樂富嘅一日體驗俾大家嘅。歡迎乘搭步道 Jenny 嘅航班。我覺得今日最大嘅成就感就係可以模仿到當年喺呢一個啟德降落經過呢個格仔山嘅嗰個歷程啊！我覺得呢一個格仔山咧係充斥住香港嘅回憶啦。雖然啊，我以前唔知格仔山喺邊度嚟嘅，同埋嗰個石屋嘅歷史啊，竟然咧同出一次大家唔同嘅同一個年代咧，同石硤尾係有少少同年代嘅一個呼應嘅。雖然大家 represent 嘅嘢或者係帶出嘅即係一啲嘅睇法啊，同埋啟示都唔同啦，或者見證住唔同嘅歷史啦。但係我覺得香港呢個地方，或者每一個地方、每一個城市，都有佢值得留低嘅一啲嘅文化同埋歷史俾我哋去探索咯。係啊，有時候咧，我覺得唔需要專登起個博物館，或者甚至唔需要專登起一個 area，就係要紀念緊一啲事情啊，或者一啲歷史嘅遺跡啊。即係我覺得佢本身繼續喺度咧，已經係一個遺跡，可以俾大家喺一個石屎森林入邊去享受佢咯。今日我哋介紹嗰3間餐廳咧，都係一啲本地嘅即係特色少少嘅鋪頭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因為始終樂富咧嗰個 area 比較細啊，所以其實喺揾資料搜集嘅時候都比較困難少少，又要揾啲特色嘅，又要唔係領展嘅旗下嘅餐廳啦。咁我哋之後咧係會拍一輯係關於九龍城嘅嗰邊，所以我哋今次咧大部分嘅嘢咧都唔想涉獵到九龍城，咁所以九龍城嘅咧就留待下一次或者下次啦。樂富呢個地方啦，其實雖然少嘢食，但係喺我哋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發覺到好多以前街坊，譬如三和嘅一個茶餐廳啦，其實佢都做唔住啦。咁其實我哋發覺到香港咧有好多嘅餐廳或者一啲嘅地方買少件事。本身我哋都諗住去譬如古洞啊，但係其實因為真係已經拆得七七八八啦，係啊，所以我哋咧都唔能夠好快咁樣喺佢哋清拆之前咧，去為佢哋留低倩影。咁所以咧，你嘅支持同埋你嘅 comment 同 like， 甚至乎你 share 俾你嘅朋友咧，係對我哋呢個頻道最大嘅鼓舞。咁我希望我哋下條片再見。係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其他朋友睇。你可以落機啦，拜拜。拜拜。我噴咗好多啦喎！我呢個餐好感受到當年啲人喺寮屋走難落嚟嘅時候住嗰種嘅光景。咁你快啲食個菠蘿油啦，你唔好嘥嘢啦。你知唔知以前啲人冇嘢食好慘㗎？我知，所以而家我要食埋個菠蘿油去感謝。